青梅浸酒要先泡鹽水。每逢喺清明節時緊咧，我哋咧都會喺街市見到有青梅賣嘅。我哋成日買翻嚟咧，想浸酒咧，想浸醋啦，周圍揾資料，不如等我哋而家教你啊！啲梅咧買翻嚟之後咧，我哋一定要用水同埋用鹽去浸下佢。如果唔係咧，裏邊啲農藥同埋污糟嘢就會落埋去啲酒同埋啲醋嗰度噶啦。將啲梅放入玻璃碗裏面，加鹽浸佢2至到4個鐘。至於個锭咧，就用竹籤剔走啲污糟嘢。之後咧抹乾水分，再晾乾。好啦，嗱，所有嘅梅咧浸完2至4個鐘之後，要完全抹乾，跟住仲要最好咧擺喺度吹去1至2個鐘，咁完全先至乾晒。咁樣愛嚟浸酒咧就唔會咁容易發毛，就唔會咁容易變噶啦。用竹籤咧響每粒青梅上面咧吉幾下，放入個樽裏面，再放入冰糖碎冚住啲青梅，再加米酒，扭實個樽蓋，放響陰涼嘅地方半年。頭1個月咧要稍為熬下個樽身咧先可以飲噶。